其實好似馬會、九會，我覺得就係一個例子。其實九會咧，譬如佢中間嗰個運動場，體育局都知啊。個沙池，我收到好多反應喎，又話之後要做乜，但係佢擺咁多年個跑狗嗰個沙嘅跑道咧，到而家人都用唔到嘅，就浪費咗喺度。咁其實簡單一啲平整係咪真係唔可以咧用住先啫嘛？我哋諗緊嘅嘢都係最簡單嘅，例如即係而家九會出邊嗰個建築物。咁之前咪用咗嚟搞北區嗰啲活動啊等等都有啲成效㗎。其實我而家講就話唔係要特別點樣利用馬會重新點影響你規劃，唔係嘅。喂，有啲嘢開放啊，你開放幾個室出嚟，佢真係好多人可以無論捉棋跳舞咩都得㗎喎。咁另外就土地管理，我想講司長，你做嘅嘢我睇得到嘅。柯維納你都嗱一聲停車場重型變私家車啦，我知㗎。咁其實幾快啊，咪得咯。嗱，老實講，我真係好想講，而家啲澳門嘅官地全部圍晒網，去到聚龍即係舊澳門大學下邊嗰個海邊嗰條街，無端端斬咗棵樹，又唔知圍住，又寫住政府官地咁樣，又圍晒網。海邊點解要搞啲咁嘅嘢咧？其實唔好做啲咁嘅嘢，簡單平整咗佢。你拆塊官地，你做水泥地好，做草地好，其實冇人有意見㗎啦。我亦都覺得唔會有人搶有人剩㗎啦。咁啊，大家喂，你話用邊個用都好啦。其實我覺得係最簡單嘅方法處理咗先，唔好諗得太複雜，唔好話呢度一定要點，嗰度一定要點，留白就得㗎啦。你睇下文化中心外邊嗰塊空地，主席全部人一家大細成日都喺嗰度玩㗎啦，使乜諗咁多嘢啫？已經好舒服㗎咯喎。即係司長，我希望我哋表達一樣簡單，有啲嘢用咗佢，開放咗佢，你有用咪第時規劃用咯，唔需要諗得咁複雜。我又唔信馬會真係冇嘢開放，佢中間仲有個公園，我唔知島定係點樣。有得用嘅就開放咗佢用先。九會嗰個沙地究竟係咪幾時可以臨時整到俾人跑咧？唔係一路留住咧？嗱，最後啦，我只係想講乜嘢咧？其實好多嘅運動各方面嘅設施咧，我哋都支持嘅。但係其實咧，我睇翻你石排灣嗰度咧，我嗰日落區，唔係啲居民講俾我聽咧，我都唔知喎。原來石排灣嗰個官校咧開放咗個運動場喎。司長你都未必知啊，我都唔知啊。我話有個運動場地，咁係啲人我都唔知，啲居民都唔知，咁點用咧？係咪可以整合下跨部門協調？有咩場地就盡量開放啦。當然官校之外，私校嘅係咪都可以開放嘅？即係校長望住我。但係其實我知道咧，開㗎，我知道校長開圖書館我要支持啊。但係另外就係咩咧？其實你有冇俾足夠嘅資源學校，佢管理翻嗰個場地嘅開放嘅成本？咩都有成本㗎嘛。如果你做到嘅，其實聯絡埋現有嘅學校啊，各方面嘅場地，其實我會覺得好好多咯。咁所以即係司長，你而家坐咗上呢個位置啦，希望土地管理開放性嘅、簡單性嘅，唔好以前啲海邊遮晒嘢，全部打爛晒嗰啲咁嘅圍欄，跟住寫住插住塊政府土地，就大家可以公平使用，有用嘅時候咪用咯，冇問題㗎。另外體育場地各方面嘅嘢，即係成個政府統合資源話俾我聽，有邊度有得用，咁就得㗎啦。另外嗰個體育設施嘅排隊，唔好再叫人喺度排隊啦，排。國有土地嘅管理嘅問題，其實我諗。我哋咁睇，我哋係持開放嘅態度去探討點樣管理好呢啲土地，究竟係圍住佢定唔圍住佢？個別有一啲區份咧，如果唔圍起佢咧，有一定嘅風險咧，就會俾人重新再霸佔。呢個我哋喺過往嘅經驗裏邊咧，亦都發覺咧，喺某一啲地段咧，唔敢講全澳門啊，某啲地段如果唔做一啲圍封嘅話咧，好容易就會俾人拎個貨櫃，跟住就擺一啲其他嘅嘢，慢慢就會將個土地霸咗佢。咁我諗，我哋每一次收地咧，都有一定嘅程序啦，有一定嘅時間啦。做起上嚟亦都頗費一啲行政嘅成本啦。咁如果因為咁樣令到霸地嘅情況影響到周邊嘅居民咧，我諗我哋會傾向於諗一個更好嘅方法去點樣管理好佢。但係個別有啲開放咗佢，我哋覺得亦都未嘗不可。我舉一個例，大家可能都會留意到咧，有一個長期困擾住區裏邊居民嘅問題，南環湖 A 區 A3、A4 兩個地段。正就係各位議員提到嘅積水、蚊患、環境污染，可以同各位議員披露咧，就係我哋短期內咧會將呢兩個地段嘅積水抽乾佢，探討點樣臨時使用呢兩個地段，包括咗我哋已經做咗一啲初步嘅分析咧。A3 地段咧，佢個地下嘅結構咧已經做好咗噶啦，佢係一個停車場嚟嘅，我哋會考慮睇睇可唔可以臨時開放俾公眾使用，呢個我哋探討當中。而 A4 地段咧，因為佢未做好嗰個結構咧，咁我哋可能會傾向於咧將佢咧填平佢咧，開放做一個臨時嘅一個停車也好，一個休憩設施也好，我哋會睇翻。咁即係話可以同各位議員披露咧，就係特區政府係會用一個開放嘅態度去探討日後點樣去管理呢啲臨時未有用途嘅土地。我諗我哋未必會鐵板一塊，每一個地段我哋都係圍咗佢
封起咗佢。我諗我哋會按翻區裏邊實際嘅需要去回應翻市民嘅訴求。